天國中找希望，第12日，狹路的祝福。喺尋日嘅避靜裏面，由路加福音裏面嘅描述，我哋能夠窺探到一啲魔鬼嘅策略，就係唔理魔鬼喺我哋身上嘅詭計能唔能夠成功都好啦，佢已經籌謀喺下一個適當嘅時機，要令到我哋跌入佢為我哋悉心設計嘅陷阱裏面。你試幻想一下，兩隊球隊互相對壘，佢哋雙方都會竭盡所能，唔單止以技巧嚟做較量，亦都會用謀略出奇制勝。所以佢哋係會試圖喺對方身上揾到佢哋最脆弱嘅地方，然後全力攻擊嗰個弱點，藉此瓦解對方嘅攻勢同埋防禦能力，嚟制服對方。魔鬼除咗陰險奸詐之外，同時亦都係絕頂聰明嘅。我哋絕對唔能夠睇輕呢一個對手啊，因為佢惱恨天主，亦都憎恨人類，所以佢肯定會比我哋更加勤力，更加係有備而戰。如果我哋喺現世嘅朝聖旅途裏面疏忽大意，唔去慎防我哋嘅敵人有預謀咁樣去埋伏我哋嘅話，咁我哋就絕對有機會上咗當，連自己都唔知。最重要嘅就係呢一個敵人唔單止係生命裏面嘅交叉點埋伏，佢亦都會喺我哋生活裏面嘅細節上邊唔放過我哋。咁我哋有啲咩方法可以作出提防呢？首先，我哋要承認人類嘅通病就係傾向選擇易行嘅路，呢一個係人之常情，本來係冇乜問題嘅。但係主耶穌就俾咗我哋一個唔同嘅教導，係好值得我哋一再重溫嘅。耶穌話：你哋要由窄門入去，因為寬門同大路係導入喪亡，但係有好多人由嗰度入去。嗰個導入生命嘅門係幾咁窄，路係幾咁狹，揾到佢嘅人的確唔多。喺呢一個教導裏面係帶有耶穌嘅着緊嘅，更加顯露咗耶穌內心深處嘅嗰一份傷痛，因為佢眼見大部分嘅人將會被引導入去喪亡裏面，而真正揾到同埋能夠進入生命之門嘅人真係好少。作為愛我哋到底嘅天主，佢點可能唔傷痛欲絕呢？喺舊約裏面，天主帶領以色列子民逃出埃及，同埋承諾會帶佢哋進入福地。當中雖然係要經過沙漠嘅磨練，但係天主不斷咁樣供應以色列子民一切佢哋嘅需要，更加係一直陪伴左右。但好可惜，當時嘅以色列子民屢次背棄咗天主，佢哋依賴自己嘅能力，同埋崇拜各種嘅偶像。佢哋傷透咗天主嘅心之外，亦都係導致到佢哋最終係需要40年咁耐先至能夠進入福地。到咗今日啦，天主亦都係同樣陪伴同埋帶領住我哋去經歷同埋完成人生在世嘅旅程。佢亦都同樣承諾係會供應我哋喺旅途上面嘅一切需要，更加係會為我哋護航。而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喺整個人生過程裏面，能唔能夠緊密咁樣同天主合作，唔俾魔鬼有機可乘，介入我哋同天主之間嘅關係，破壞天主喺我哋身上要展開嘅計劃。只有咁樣，我哋先能夠俾天主喺我哋身上許下嘅承諾得到成全，而最終能夠成功咁樣帶領我哋進入福地。今日嘅反思令到我哋真正明白到乜嘢先至係真正容易而應該行嘅路，唔係去選擇無風無浪嘅坦途，而係要選擇同天主同行，信任同埋接受天主嘅帶領同埋供應。咁樣嘅話，就算係需要通過窄門同埋狹路，甚至係沙漠啊，我哋最終都係能夠揾到同埋進入天主預許嘅福地。
嘗試代入天父嘅角色。當你見到大部分嘅人將會選擇敵人為佢哋而設嘅寬門大路，而墮入喪亡裏面，你嘅感覺會係點樣嘅呢？經過今日嘅反思，你覺得你一直係以世俗嘅眼光，定係以天上嘅智慧去選擇你生命要行嘅路啊？今日你對耶穌所描述嘅窄門同埋狹路有冇新嘅見解啊？呢一個新思維會對你生命嘅取向同埋選擇帶嚟一啲改變嗎？我天上嘅大父，多謝你今日帶我進入曠野裏面，去好好咁樣默想你喺我生命裏面嘅真正角色，同埋你為我所做嘅一切。原來我一貫嘅諗法都只係執迷喺你對我哋作為仔女睇起嚟好似極其苛刻嘅要求，同埋要我哋喺在世經歷種種磨難痛苦，先至獎勵我哋獲得永生嘅賞報。今日我先領略到，原來你所要求嘅，並唔係淨係要我哋透過經驗磨難嚟成聖自己，你更加渴求嘅係陪伴同埋同我哋一齊經歷呢一啲在世嘅挑戰，
同埋親自幫我哋承受當中嘅擔子，陪伴我哋一齊受苦，同埋一齊進入福地。天父，多謝你賜咗俾我呢一份嘅明達，我而家感到異常嘅輕鬆，同埋好雀躍咁樣期待同你並肩前行。